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就嚟幫小號極運埋隻光超伊邪那岐係啦。咁個陣容方面咧就係月讀啦，兩隻黃泉再加一隻路西法，咁樣就好標準嘅一個三極運策光超嘅陣容啦。咁其實喺呢度講下啦，因為月讀開頭咧其實就唔係幾好嘅，因為你卡唔到怪啊嘛。但係不過其實都冇乜影響嘅。都係殺到嘅，因為你之後嗰三隻入邊有兩隻有反傳，應該都卡到嘅。咁個陣容就三隻反傳啦，咁好簡單咁樣係啦。咁啊叫路西法最能失敗啦又，因為佢呢度有9個黑洞咧，咁其實好容易卡死嘅，只要你打橫入去啲黑洞上邊，路西法都卡得死嘅。咁樣就月讀就唔使講啦，神殺手再加反傳送都係呢關啱用嘅。跟住就係黃泉啦，反重反傳。咁呢關雖然冇重力啦，咁其實淨係有反傳嘅極運角色都打到嘅。同埋黃泉個隕石喺美血度，如果跌埋嗰兩隻狗再加光超咧，係有200幾萬嘅。跟住路西法就唔使講啦，咁接係呢關最好打嗰隻嚟㗎，接近一隻路西法就。第一隻路西法就 O K 嘅，其實好多時候一個陣就係、咁路西法同埋佢嘅好處就係佢暗熟啦，佢可以卡場卡死呢啲咁嘅狗，黃泉應該係做唔到嘅，除非係完全垂直，完全垂直都好似做唔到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其實都係冇乜影響啦。咁光超呢關以前未出路西法之前咧，就係算比較難嘅。但係出完路西法之後咧，咁如果你想輕鬆啲嘅，咁你又將一隻黃泉或者一隻月讀換埋做路西法咧，咁樣就兩隻路西法咧，咁呢關就已經唔係一關超住嚟㗎啦，就係一關普通嘅可能救極都不易嘅難度嘅關嚟㗎啦。咁但係小心都要留意下，其實呢關都有機會會炒嘅，就係佢唔出心俾你，係啦，佢唔出心俾你，你係都係會炒嘅啫。其實呢關都。跟住就同埋比較難打就係黃泉同埋武尊嗰兩關啦，因為黃泉嗰關講難就唔係好難嘅啫，即係最麻煩就係左上角嗰隻巴哈，同埋衰就衰在你除非你肯儲技入呢關啦，因為通常你喺打黃泉嗰陣時你係唔會有任何技能係 CD 好嘅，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難處啦。咁如果你係選擇想直接霸王嘅，咁就唔好理隻巴哈啦。除非你係想殺咗上面嗰兩隻怪先至喐嘅啫。咁呢場應該係選擇切王為主啦。咁因為個位置問題，所以我揀咗係殺王為主嘅。同埋提一提啲傷害壁其實唔係好痛嘅啫。咁可以嗨一嗨嘅，因為其實如果你為咗唔撞傷害壁，跟住就特登去彈一啲唔好嘅角度。咁樣就可能仲衰過你，一係殺唔到啲怪或者隻王，跟住俾隻王打啦，係啦。你見到呢度3槍搞掂咗隻黃泉，因為個位置靚嘅問題。咁8期呢關基本上係冇難度嘅，其實老實講8期呢個反而喺呢度可以輕描淡寫咁儲下技啦。跟住再之後就係武尊啦，武尊嗰關就係比較尷尬嘅，可能如果有時你打得快咧，你都係唔會有技入武尊關嘅，同埋第二個問題就係你個隊伍嘅屬性問題啦，因為我帶兩隻黃泉俾佢啲小怪咧，因為武尊嗰關水屬啊嘛，咁呢兩隻黃泉俾啲小怪跌炮其實都係痛嘅啫，同埋你見到呢隊係冇木屬喺度啦，咁都冇一個減傷嗰啲優勢啦。你見到我都係唔儲技，我係直接打嘅。咁你見到其實路西法後面嗰3隻開唔到技啦，月讀應該勉強開到嘅。跟住就武尊呢度就，不過依家個位唔係幾靚，咁樣就靠出去啦。咁陣間月讀應該要開技啦，係咯，因為20 CD 嘅技應該開得切嘅。即係下次到，即係20 CD 嘅技，今次係月讀咧，佢放咗喺頭咧，咁就可以好順利咁開到啦。呢個亦都係4 CD 倍數嘅 SS 嘅好處啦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度啲黑洞位咧，其實你計翻，如果你係有四組係齊晒喺度咧，你都係好容易咁樣攝到入去卡死啲怪啫。只要你係45度咁樣彈出或者彈出去就 OK 噶啦。咁黃泉度就選擇卡怪先啦，但係應該咁樣都食咗一下傷害壁嘅。咁之後月讀就應該要開技噶啦。係你見到俾啲小怪跌炮好痛嘅，左邊嗰隻黃泉食咗差唔多成15,000傷。咁遇到呢下就好正常咁樣開咗，唔係撞咗路西法之後先至
撞冇轉啦，因為其實都撞唔到弱點啦。咁揩一下上嚟都冇所謂啦。跟住同埋場面有個大心喺度，咁應該都過咗噶啦。咁呢關係伊邪那岐就應該係又唔可以話佢最簡單嘅超絕嘅，因為佢講簡單嘅話應該係8期簡單啲嘅，但我8期個時間就比較長啦。咁除非你係屈火巨人，你唔係多極運去打。如果你帶太多極運去打8期嘅話，你係真係會打得慢嘅。但係你伊邪那岐呢關就係你帶多極運，撚一隻老西法咁就好好打噶啦。即係只要你嗰啲極運係反傳極運啦。咁食埋粒金心咁樣就應該 KO 就冇轉噶啦，可以。跟住就再之後嗰關龜關就唔使多講啦，大家應該都唔會喺呢關龜關逃避噶啦，因為可以睇一睇啦，呢關就呢隻龜咧就每一下炸人12000嘅。咁如果你係4隻老西法咧，其實你就可以頂到嘅。咁睇下佢會唔會下一關俾心你啦。咁呢關如果你有心嘅，你都唔使講，你食個心殺龜，隻龜嘅血量其實唔係好多。咁咧見到我打到嚟小王呢一關咧，我2隻黃泉嘅技其實都未開到嘅。咁你如果正常打得 OK 嘅節奏嘅話咧，其實係 OK嘅。即係呢句講啲咩？即係你正常你都唔會拖到話黃泉招技開唔到嘅。咁其實你老實講，你超絕你8個 battle， 咁你一定係30 CD 嘅技我都做得好噶啦，除非你中間開咗啦。係啊，咁呢下想點做咧？撞到西法啦！係啦，呢一關就不斷咁撞到西法。閱讀嘅友情喺呢關唔係幾好用啦，因為佢有太多盾喺度，呢下邊4個比特盾有口血咧，好容易咩嘅，好容易吸晒嘅。咁閱讀呢下其實可以選擇橫切隻光超啦，咁但係其實都唔使啦，因為你今晚啲友情技又係晒即係比較集中喺右邊，咁不如撞右邊嘅就好啦。之後到邊隻黃泉？呢隻黃泉。係撞老西個位都 OK 嘅，即係照到佢個弱點。不過老西就冇反傳啦，咁當係一個炮台角色啦。老西法喺呢度其實都係一個炮台角色，係一個好大力嘅炮台，因為佢暗熟關係。不過呢隻我冇個字嘅，冇友情果實嘅，咁所以就未必罩得痛。係，跟住呢啲黃泉就諗住打橫咁樣撞埋隻老西，點知應該係撞唔到，梗係嘥咗啦。因為老西個罩應該都揩到弱點嘅。跟住閱讀呢下就應該可以無視個傷害俾橫切啦，因為神殺手再加暗熟又係好大力嘅。係啦，咁樣切到100萬啦。咁之後應該3招技車埋落去隻光超就玩完㗎啦。係啦，黃泉招技應該都啱啱回好嘅啫，咁就 OK 啦。機一開頭就掉隕石啦，其實，因為你3招技咁車埋去，你依家唔開，你之後係冇機會開嘅。老實講，雖然就話跌9會好啲啊，但係如果你唔開嘅話，你之後冇機會開。跟住就老西大號令啦，咁老西大號令喺呢關就因為冇重力同埋個場面比較空曠，同埋隻王比較大隻咧。咁所以老西亦都係老西喺呢一關嘅評價係好嘅地方，同埋好易攝啊！你只要你個角度唔好太大咧，你大號令咁樣，你4隻都係以同樣角度咁攝埋去咧，其實好易攝到隻光超。你打得多，你又知道老西法嘅大號令其實喺微血非常之勁嘅，即係容易卡咯。只要你個角度唔好咁大嘅話，因為你4隻啊嘛，你個 base 大咧，咁你就好容易咁攝埋去啦。有3極運啦，咁4極運都應該 OK 嘅，但係我唔即係4極運4隻，因為4極運就比較麻煩。4極運係即係你冇得出老西法啦，除非你極運老西法啦嚇。咁就4極運應該 OK 嘅，但係佢打冇咁快，同埋冇咁暢順，同埋應該會有炒嘅風險。咁我呢隊又唔好話冇炒嘅風險嘅，但係過關率正常情況下應該有90成嘅。係啦，8-9成啦，唔好話9成啦。即係如果你將其中一隻黃泉轉做老西法，咁應該真係唔會炒咁滯啦，可以講係。咁樣光超就1個鐘14隻，我記得好似係嘛？係啦，14隻。咁依家85萬咁加14隻就，因為啱啱好呢場就好彩咁跌咗4隻啦。咁樣就順便激活埋隻光超啊，伊邪那岐。
食咗4隻，唉，搞掂啦。咁係咯，或者雙擊運都 OK 啊。你3擊運嘅話，個翻旋率會高少少，因為你其中一隻黃泉如果做老細，佢就會揾好多好多，同埋你會覺得我係咪打緊超絕咧？要你出雙老細嘅話，跟住就例牌咁都係睇翻啲擊運啦。咁樣咁就第一隻應該係由江川起機先嘅呢個號，江川係我呢個號嘅第一隻擊運，係啦。跟住就有江川就有閱讀啦，咁閱讀咁掃雷加防傳貫穿喺新版本，其實即係新時代入邊咧，其實係好好用嘅。咁擊運完閱讀，跟住就係魔力之天啦，係啦。咁魔力之天又係疊打黑，即係佢疊打黑天非常之好用，同埋佢本身佢2招被動再加回復咧，咁其實新時代又係好用嘅。咁之後就係比沙門天，比沙門天其實反而少出啲嘅，因為係啊，因為佢碌牌好難用嘅，同埋你同人組隊嗰陣時，你打比沙門天你會覺得怪怪，除非你係打暗刀，係啊。跟住就係武尊啦，咁武尊就非常之好用嘅，遲啲因為佢反傳再加反傷，跟住就可以打水爆絕，唔係火爆絕，係非常之啱用嘅角色。跟住就係光超啦，咁遲啲就係佢光超，全屬性耐性再加反傷，咁其實勉勉強強應該都打到阿修羅嘅，咁就但係應該未出過佢嘅，除非即係如果你唔計耐性嘅話，其實佢得反傷加妖精殺手，跟住基本上唔會出噶啦嘅光超，反而呢隻光呢隻大帝應該會出嘅，彈簧大帝，咁佢應該用嚟打8麒麟，唔係8麒都 OK 嘅，打8麒麟會仲好，跟住就打黑磚啦，唔係打黑天咁，打黑磚，打黑天82運係啦。下次打黑天希望擊運到啦，而家有時間，即係個時間可以打到嘅話，跟住就黃泉啦，56運好似多咗少少，多咗10幾運啦應該係，因為我呢個就同 friend 一齊打嘅黃泉就，因為幫佢疊，咁我順便幫埋隻小號疊啦。咁跟住呢個就阿修羅啦，咁51運，依家應該多咗，因為好似過2日之後會再開。唔係，我只係打呢段片之後過多2日。咁不動明王啦，上次打咗1個鐘，得8隻啊，係啊，得8隻。因為我連續2次炒美血啊，好陰功啊！唉，打到美血先嚟炒，咁嘥晒時間啊嘛。跟住就邊度？8期出嚟啦，8期6運啊，未喐過，因為佢連續開咗2次定3次8期我都 pass 咗，咁冇啦。係我純粹係時間就唔到你打8期啦。跟住就揾隻黃泉靈出嚟啦，黃泉靈喺度4運啦。咁我有隻5星版本喺下邊嘅，咁 total 5運啦。因為其實我未食啫，應該遲啲會食噶啦。一小號養2隻黃泉靈好似冇乜用。跟住就例牌睇埋嗰個超絕，唔係嗰個遊玩嗰個表，係啊。300次啦，係啊，即係呢場係第300場啦，跟住498啦，咁但係3除6，唔係3除5咁6成度啦。跟住你見到最大連段數同埋傷害數都係路西法嘅，路西法個傷害就係不動明王卡出嚟嘅，跟住個連段數就係嗰陣時打8嗰陣嗨到啲火天就好高 hit 數啦，跟住就使用數都係路西法同光穿最多啦，係啦，因為拆素材用啊嘛，同埋你見到有隻小喬喺度。因為拆素材嗰陣時90運嘅得小喬一隻，咁所以就用小喬啦，係啦。之後就呢啲都係比較泛用嘅角色嚟嘅，後邊嗰啲。咁光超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